咁就話咁快又嚟到25年10月8號啦。咁啊 S&P 啊繼續喺個高位度啦，升市又冇估頂啦。咁就而家咧一街都係股神喎，個個都話誒嗰啲跟我買啊咩咩咩啦咁樣啊。咁即係見到呢啲咁嘅情況，我哋最後一季係咪應該保守啲咧？定還是都係繼續 ride 嗰步咧？唔係，我諗其實投資一樣嘢，即係當然你話嗰啲 day trade 係咪啊？每日即係我都而家都遇到幾多，即係好多人同我講，誒我唔理啊，我賺錢就得。我唔知呢個係咪一個咁嘅態度，即係如果你唔能夠解釋到你點解賺，其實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嘅。即係正如點解當年咁多人會 accumulator 會輸錢呢？因為佢唔理啊嘛，佢唔理個 mechanism 咁嘅點。咁太多啲例子啦，就算我哋可能身邊，我哋有一啲係咪即之前可能好成功嘅，譬如話地產界投資者，咁點解呢幾年突然間輸咧？係佢其實嗱，你唔可以話佢哋唔叻嘅，即係佢哋有啲嘢係叻嘅，但係有陣時贏嘅時候，究竟我哋係符碌啊？淨係我哋真係憑真材實力嗱，坦白講好難講嘅，即係呢啲真係最後先知。但係我諗都唔好咁輕率咯，即係我唔知一件事係咪先？但係如果你去到一個地步就係話，我唔理啊，總之我贏就得啦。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幾即係幾令人困擾嘅。咁但係我諗在於我哋嚟講，就亦都唔需要太理呢班人。我覺得最緊要就係我哋明唔明白，即係譬如話我哋而家最擔心一個樣嘢就係，即係 AI 係咪一個 bubble 咩泡沫？咁咩嘢為之泡沫咧？其實即係如果有上過我澳國學派講咩叫投資啊，即係真正嘅投資啊，唔係即係炒股嗰啲投資，即係真正嗰種啊，係即係一個 project 去投資啊，一個生意去投資就係，喂，我而家抌咗咁多嘅成本出去，我投咗咁多錢落去，最後嘅生產力有冇提升，而回報到我嘅最初嘅投資，即係一個合理嘅回報啊，或者一個預期嘅回報啊，係咪？如果我預期係好多嘅回報嘅，最後好少回報嘅，甚至乎蝕錢嘅，咁個股價咪跌咯。咁所以我諗長遠而言，其實我哋反而係即係要關注呢樣嘢。咁究竟而家 AI 係有冇泡沫咧？我好覺得我暫時講，我睇到坊間嘅好多嗰個評論，其實佢哋都去唔到頭先我哋講嘅嘢，就係喂，抌咁多錢落去，究竟最後喂，即係嗰個增加個收入或者個利潤，究竟係得唔得咧？我覺得好多都未討論到呢一點咯。咁喂，最近你都擺咗幾隻股票列作為妖股啦，即係譬係如Oracle 啊，即係之前都睇得好好啊，咁但係而家都列係作妖股啦，就係佢哋同 NVIDIA 啊、AMD 啊，咁佢哋咧啊就碌喎，即係話你啊係揸住我啲嘢，我啊買翻你啲嘢咁樣。係。咁呢啲即係列咗妖股啦。咁妖股嗱你可以 唔代表唔掂喎，我冇話過我唔掂喎，我冇話過 OK。冇喎。但係即係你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咯？係即係我 AMD 同埋 Oracle，我嘅睇法就係、即係我都唔知點解會賺嘅。其實唔係唔知嘅，我而家知嘅。但係我又唔怕去 ride 下你，因為我有。但係你問我喂，會唔會譬如話我100蚊買咗而家200幾啦咁樣，200幾放咗，喂佢升到400，我會唔會恐慌400又用翻去？即係我暫時講我就唔會咯咁但係原來我都睇翻我 portfolio，雖然呢啲咁嘅妖股我唔可以話好多啊，係咪先？即係同 Google 比嘅係即係唔會話佔好多啦，係咪先？咁但係原來我炒埋一碟都唔少嘅喎。即係譬如 AMD 有一隻啦，Oracle 有一隻啦，係咪先？咁可能仲有其他啲古靈精怪嘢咁樣。咁我炒埋一碟嘅時候，其實呢嚿嘢都唔少嘅喎，咁樣。咁所以即係我又唔怕，即係當係有一紮嘢咁劈喺度，咁咪又即管等佢放下煙花咯。即係我係咁樣處理咯。但係你即我假設係叫我我假設咁樣啦，你譬如可能未必放晒嘅，我自己放晒，因為我有少即係太少啊嘛，一放晒啊嘛。但係你譬如你放咗一半，假設咁講，咁你咪一半放紙鷂咯。但係你放咗一半啲錢翻咗嚟啦，
咁啊擺去邊度咧？實手痕嘅喎。暫時嚟講，我又冇呢個煩惱字，即係你話都有嘅，即係我都有啲閒錢擺喺度。咁其實反而呢段時間我有幾隻我都做得算係咁啦，即係United Health 之前我有入咗，因為我之前入咗啊嘛。咁所以呢一輪咁啲嘢升，即係當然 Google 就但暫時你見到佢好似唞下氣咁先啦。喂，大佬都早輪真係升得好誇張。咁但係喺嗰一段時間我都入咗啲 United Health 嘅。咁所以變咗即係呢一輪咁，你見你 United Health 都有喐下啦咁樣。喂，你琴咁啊，日 所以 United Health 咧，我寫稿嘅時候咧，都話360蚊入唔入得過？咦，而家咁嘅收市啊，370啊，好啊，犀利啊！但係呢啲係咪都咁仲係低位？因為佢跌一半喎，以前600幾嘅喎。其實就係睇下佢嗱，而家有兩個辯論嘅，即係一個就話佢唔得噶啦嚇，因為咧就係佢以前咧就好多蠱惑嘢，咁先至俾政府搞，咁又佢個 CEO 又俾人射死咗，咁即係話啲人哇大佬如果我亂咁賠，即係唔賠嘅，原來會俾人射死嘅，咁啊會鬆手啲咯咁樣，咁咁你鬆咁。手啲保費貴翻嘅啫。嗱，如果呢個講法嘅話咧，咁又係喎，咁即係話佢嘅 profit margin 冇咁好啦，咁佢即係個盈利會繼續跌啦咁樣。咁但係另外一個講法就係、好似你咁講嘅就話，嘿佢冇嘅，佢個 cost plus 嚟噶嘛嚇、即係總之，我賠鬆手啲，我咪又加保費咯咁樣。咁所以而家似乎即係佢。叫升一陣，跟住早輪又呆咗啲啦，跟住而家又再升過嘅時候咧，又見到股神嗰啲入股咧，咁係咪真係可能係後者喎咁樣？咁所以我自己就我都嗰陣時俾人熬一熬，即係都有驚一驚，我都放咁啊，不過放好少，好在嗰次即係放嗰只係1/10度啫，一放1/10，跟住佢已經叭叭聲升啊，咁我又唔敢再放。咁所以而家個情況就係、即係早一輪就入咗啲 United Health 啦。咁之後其實反而而家我慢慢入，我又唔急啦，因為即係之前自己揸嗰啲嘢都升咗，咁你唔使咁猴擒嗰啲嘢。咁就我呢輪比較入得多啲嘅就係 Amazon，因為見佢 Amazon 唔喐，同埋佢即係有少少仲跌咗落嚟添，係咪啊？即係呢幾日就好翻啲啦，咁樣。係咁啊，所以不過你見到我揸嗰啲都唔係話即係跟風嗰啲咯，即係都係反而係呢一輪做得唔係咁好，但係我就好比較緊張就係、即係佢哋長遠嗰個投資究竟有冇回報？咁我對 Amazon 同埋對即係 Google 都係有啲信心嘅嚇。即係仍然係大隻啦，有cash flow 啦，有派息但唔係大隻啦。唔細隻嘅問題，即係譬如 Lyft 咁都好細隻㗎。但係主要就係你嗰個投資啊，即係究竟我對佢而家不斷抌，即係特別係大嗰兩間啦，即係 Google 同埋 Amazon，你不斷係咁抌錢落嗰啲 AI 度，或者係嗰啲 robotics 啊，或者咩？喺嗰個執行力上邊，你係咪真係有先？即係好多得個講字咁樣，或者講一句咁就已經唔知升20%、30%，即係大把呢啲公司啦，係咪喂，先？你講開 lift 咧，我哋18蚊開始跟啦，跟到上嚟22蚊啦，咁啊好似係。唔再上啊，定還是唞下先啊？咁你哋因為18蚊斤，咁就可能即係覺得話都係4蚊啫，唔係話好多。咁但係我自己係我10蚊就買嘅啦嘛。哇！咁你而家你廿即係23都見我，咁呢輪就差翻啲啦，21到啦咁樣。咁即係喂，咁你升都要時間㗎，係咪啊？即係喂，你已經升一倍咯喎，大佬。咁你冇理由又咁升。咁我諗呢個真係要睇翻佢下一個季度嗰個業績係點樣樣啦。咁我其實你問我咧，反而我係有少少擔心。我擔心乜咧？就係因為佢係7月開始咧，就歐洲嘅業務咧就計埋數㗎。咁歐洲係咪一個咁容易做嘅生意呢？我覺得就未必嘅，所以有可能盤數呢未必靚嘅。但係又咁講，如果係靚嘅呢，咁就不得了啦。因為
因為靚嘅話，即係佢 international 喎，變咗，即係由最初咁樣。我自己喺英國呢邊咧，就發現咧，即係你如果你冇車啊，有啲家長冇車噶嘛，咁佢有陣時去遠嘅地方咧，都始終都要 Uber 或者係都要 call 的士嘅，因為你巴士啊等好耐啦，係又甩期又剩。咁係呢邊我覺得都係有啲作用嘅，咁，但即係係佢唔係歐洲啊。淨得佢，但係佢唔係淨得佢啊咁嘛。係又 Uber 又成啦，你又勁啦，即係 Uber 我就冇貨啦。咁呢只我升咁多，點處理啊？其實唔係升好多啫嘛，60蚊升到100啫嘛。即係而家嚟講，哇，即係咁啊唔係好多，即係唔算好多噶啦。即要係你倍數先叫多啊！升到發發聲啊嘛，而家好多隻都升幾倍咁樣。咁但係即係 Uber 就好明顯啦，佢係龍頭啦，咁佢有個優勢啊，佢 premium。咁你 Lyft 咧，如果佢淨係北美業務咧，我覺得係反而就即係咁講咯，佢有歐洲業務就如果佢做得好就更大嘅驚喜啦。但係就有啲暗湧嘅，因為唔知佢做得好唔好。但係始終我覺得最後呢隻嘢啦，你見佢又同 Waymo 合作啦，就主要我覺得係佢同 Waymo 跟住就即係喺個無人駕駛嗰度突然間咧，即係爆咗上嚟咧，就令到佢即係短期內升咗成即係叫60-70%啦咁樣。咁我覺得而升到而家咧，嗰個市值咧都係講緊唔夠9個 B，即係唔夠90億。我覺得呢隻嘢最終係會俾人收購，因為其實啲人咧嘅擔心，我覺得係多餘嘅，即係佢覺得 Waymo 即係 Google 啊，佢係會自己 run 個即係的士團隊咧，或者無人駕車個團隊，係我覺得係唔會咯。Google 係唔會想做呢啲生意，Google 只不過係想呢個係將來汽車版嘅 Android 嘅，其實佢係做呢樣嘢。咁所以我覺得 Waymo 係即係Waymo 係唔會殺死呢個 Lyft 嘅。調翻轉佢會同好多，即係等於 Android 佢會同好多電話公司，即係製造商去合作。咁佢亦都係會同好多車廠合作。咁所以嗰個我覺得唔係問題嚟嘅。所以個長遠你提到 Google 啦，咁嗱好有趣一件事咧，就係你嗰陣時講咧就100零蚊都未夠200蚊啦，咁大家就追唔切啦，咁係咁嘭嘭聲去到250蚊，咁就好啦，250蚊，咁呢幾日就落翻去240幾咁樣啦，咁好似就作個休息咁先啦。咁你嘅一注獨贏呢個係派彩啊，定還是而家都可以再繼續一注獨贏啊？唔係我對於我嚟講係一個 Google 係一個所謂我個 portfolio 裏邊嘅一個膽啊，膽嚟嘅嚇，即係我唔會亂咁放呢隻嘢，因為我睇佢其實長遠嚟講咧，佢而家個市值就係3萬億啊嚇。咁基本上，我覺得佢要去4萬億或者5萬億甚至乎佢最後會成為全球最值錢嘅公司咧。我覺得係會係咁。咁你可以當呢隻股係可能係，即係到時可能砌低 Nvidia 嘅喎。你如果而家嗰個 AI 大家都仲係覺得會不斷係咁投資落去，咁啊未必會短期內可以 catch up 到，但係我覺得長期嚟講都會，因為喂嗱，最後就係即係你要諗下 AI 成唔成功就係喂我使咗咁多錢，咁最後喂有冇回報先？即係呢個係最重要嘅問題啊嘛。咁如果 AI 最後係失敗嘅。即係話哇唔係喎，小回我抌咗咁多錢落去，最後係嘥咗嘅。咁其實好大鑊噶喎，呢個 Nvidia 係好大鑊噶喎。咁你話 Google 當然都係輸錢啦，或者 Meta 都係輸錢啦。但係你要睇下佢哋你諗下佢哋一年使咁多錢落去投資，佢嗰個自由現金流都仲係好勁喎，即係仲剩翻，即係當然比以前少咗啦。但係佢仲係剩翻好多錢可以回購。咁即係佢輸極都係輸面嗰陣嘅啫喎，咁所以其實我好 buy 啊 Mark Zuckerberg 嗰句，我一定要使，因為我唔使，突然間我俾人即係取代咗咧，我就大鑊啦。但係我同你一齊使，就算最後衰咗，一齊死啫嘛。
一齊死完之後，其實我冇事啊，我係仍然後邊印緊銀紙啊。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佢呢個做法合理。咁當然你話喂，股價有升有跌，嗰個係我覺得嗰個唔係好重要嘅問題嘅，即係短炒你就重要啫，長揸其實唔重要。咁所以我答你個問題就係，你等於好似蘋果10年前嘅蘋果，咁佢有升有跌嘅，咁但係佢跟住嗰個10年前嘅 Visa 係嘛？即係類似係咁樣咯，即係佢係一個好穩定，佢即係基本上你調翻轉你投呢個 Google 也好，Meta 也好，或者 Microsoft 也好，或者 Amazon 也好，即係其實咧 Mac Seven 咧，我覺得呢四隻咧係我會幾 feel comfortable 嘅呢四隻股票，因為佢真係做緊，同埋你用咗佢嘅嘢，你好難搣甩啊，同埋佢亦都冇競爭對手。啊，當然即係 Google 而家有啲人講法就 OpenAI 啦，咁但係嗰個我仲要繼續觀察，暫時嚟講我覺得未嘅。蘋果唔係唔好，即係蘋果都實在嘅，但係蘋果問題就係佢真係唔肯等錢來 AI，咁佢基本上就冇乜創新嘅啦。咁當然你話如果 AI 爆咧，其實蘋果會掂嘅，因為佢冇亂使錢啊嘛。咁 NVIDIA 唔係唔好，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佢，喂，即係調翻轉，你諗下，如果我知道我生意好，我使乜搞啲咁嘅嘢？即係佢其實睇到有機會嗰個大家對 AI 嘅投資慢落嚟，所以佢要點火，即係要燒行佢，唔可以俾你班友唔投資。其實佢有少少夾啊 Mark Zuckerberg 嗰啲嘅。嗱，而家我俾子彈俾 OpenAI，要佢去做，咁你 OpenAI 一做嘅時候，你就夾住啊 Mark Zuckerberg 啊，夾住 Google 嗰啲要跟啊嘛。咁所以我明佢點解，即係佢其實佢而家做嘅嘢基本上就送，基本上係送啲晶片，即係唔好話送啦，但係即係我俾晶片你，你去搏。其實佢而家做嘅就係做緊啲咁嘅嘢，要個火繼續燒落去，就係咁嘅情況。喂，咁佢做嘅就 GPU 啦，咁另外一隻咧叫 Intel 咧就做 CPU 喎，咁咧就好似阿總統好幫佢咁樣喎。咁呢隻咧我哋就冇買啦，咁但係而家你有冇掂啊？其實有人喺個 group，即係我喺一啲 group 裏邊咧，係有個人係咁同我哋講話 Intel 係好嘅，而佢講嗰個原因咧係話，因為基於國家安全嘅理由，美國政府係唔會俾佢死嘅，因為 Intel 係一條龍嘅，即係佢做由設計到生產，全條供應鏈係喺美國嘅，佢就唔使要即係台積電幫佢。咁我即係佢咁講，其實我係認同嘅。咁但係我亦都要諗一樣嘢，就係政府唔俾你死，唔代表你會出到好嘅產品，然後你賺到錢。咁所以基於呢個原因，特別係由政府去資助嘅話咧，就點解做唔到好嘢啊？即係唔係佢盈利能力，佢生產到嘅嘢出嚟係唔係啱大家使，係兩樣嘢嚟噶嘛？咁所以如果我咁中意玩呢啲嘢，我就唔喺美國市場啦，我去另外一個市場啦。嗰個市場最中意係政府使錢，跟住就唔知啲股價爆咗上去嗰隻，但係唔賺錢噶嘛啲公司嚇。咁所以即係基於呢個原因，明白。我就唔好 Intel 啫。係啦，咁啊喂，轉個話題啦，就講下啲貨幣啦。咁咧就美金咧就因為減息就下跌啦。咁但係咧見到你有個 post 咧就話喂，好多香港人誒將啲港紙轉晒美金喎。咁但係怕唔怕崩潰啊？即係佢下跌嘅趨勢會唔會係因為咁樣而形成咗咧？咁啊對美股同埋嘅非美貨幣又有咩影響啊？唔係，我諗嗰個其實係自己個財富個配置啫，即係我明白，即係如果你個規模唔係話好大嘅時候咧，咁你又唔想將咁多港紙轉咗做美元嘅嚇，咁但係如果當你去到某一個規模嘅時候咧，即係你使港紙你使得幾多啫？平時？係咪先？咁當然你話突然間你要買樓咁嗰啲就另計啦，係咪先？咁你否則你我嚟使嘅時候，其實你要嘅港紙唔係好多嘅啫嘛。咁咪平時咪將佢轉咗做美金咯。
因為你買好多嘢，特別即係我唔炒港股啦，你炒港股就係要啲港紙啫，咁我又唔炒港股，咁我淨係炒即係美股，咁我要美金咪得咯，咁要使問題我哋呢嘅時候，啲就係使就使英鎊啊嘛，你即係香港佢哋就冇問題啦，我哋掛鈎啊嘛。但係你我英鎊嗰陣時又譬如唔係9.6啊、9.8啊，而家都上到10.5噶啦喎。咁對於我哋又係影響喎。咁嗱，你睇下點啦，即係如果你每個月都有從美股有啲 income 嚟嘅，咁你嗰啲 income 多10%少10%，其實就唔係咁重要嘅，即係嗰啲係流水帳嚟嘅啫。咁你話至於英鎊咧，我嘅睇法就係 seasonal 嘅啫，即係我覺得係 seasonal 啊。即係通常好似咩年頭咧，或者年尾年頭咧就跌一陣噶咯喎。咁跟住之後咧，到暑假最鬼貴嘅咯。通常唔知係咪啲人交學交學費啊，費啊要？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嗱，呢輪你見金不斷係咁升，係但係佢都啲英鎊都冇咁靜，跌咗落嚟，跌咗冇少少落嚟。錯冇錯，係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就唔係咁擔心咯。即係如果你想連呢啲都賺埋嘅，咁啊可能年尾或者年頭咪換翻啲咁樣咯，支持咯。OK，好啦，嗱，仲有幾分鐘啦，我哋轉一轉個話題啦。之前見你喺 Facebook 都有 post 過一張相嘅，咁就講下即係我又令我諗起咧嗰陣時睇窮爸爸富爸爸嘅時候咧，都有提過啦，咩 ESBI 係嘛？E 咧就係 employee 啊打工啦，S 咧就係嗰啲醫生啊啲專業人士會計嗰啲啦，B 咧就係做老闆啊 business owner 啦，咁 investor 咧就投資者啦。咁過去嗰3年咧，似乎我就自己就轉咗做 I 啦嚇，investor 啦。咁即係呢個其實係咪你認為一個即係終極目標就係做 I 咧？咁如果係嘅話，大家想即係行呢條路嘅，有冇嘢同大家分享下咧？唔係，我諗其實係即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喂你做 investor 好似啲嘢唔係好實在喎，我打份工會好似實在啲喎咁喂，樣。嗰日同你傾偈嘅時候咧，我個講法就係話，即係而家咁樣每一日就利用個股票市場去揾到即係生活費啦嚇，但係又好似個時間咧冇去創一番事業喎，會唔會嘥咗啊？嗱，咩叫創翻事業啫？冇人懷疑巴菲特冇事業噶喎。明白。即係其實根本啲人就係成功，咁咪話你有事業咯。你失敗嘅咪你冇事業咯。咁你失敗唔一定係喺投資市場噶嘛，係咪？你打份工你都可以失敗噶嘛。喂，幾多人而家五都俾人廿歲炒啊！隨時俾人炒啦，係咪先？咁只不過係你覺得自己喺邊度能夠成功嘅機會率高啫，係咪先？咁我覺得其實去到我哋啲咩年紀啦，老實講，就算打份工，老細都隨時覺得你 out 啦，係咪先？隨時都想喐你啦，人工又高，係咪先？咁你某個程度上去到我哋呢個年紀咧，三個有可能有一五啊，即係種。咧咩啊？50歲中五畢業啊，有50萬年薪，第一時間炒呢班人啊！其實點解我話最終咧，可能都真係要行 I 嗰段路，就係第一，即係你50歲喺個勞工市場本身已經係開始即係競爭力低啦，係咪先？第二嘅樣嘢就係其實我哋累積咗咁多嘅經驗啦，嚇咁我更加有讀過啲經濟學啊，成啊，即係喺現實個世界度，你有見過唔同嘅人啊，等等嘅時候，其實你應該係做到一啲技巧，develop 咗一個技巧，好似巴菲特咁講，佢話點解佢咁中意炒股，係因為佢隨時可以將佢嗰個資產組合去分配去唔同嘅公司，佢覺得認為好嘅公司，佢咪抌落去咯，唔好嗰啲咪 cut 咗佢咯。咁問題就係你到50歲啦，你要問下自己，喂，我有冇呢個能力先？而唔係淨係話有冇呢個能力，係你有冇能力，即係你做某每一個決定啊，你都解釋到係咪啊？喂，我點解要咁做？我點解要沽咗？譬如我之前沽晒嗰啲迪士尼嗰啲我都沽晒啦，係咪先？咦，咁點解而家突然間撥咗去呢個科技股？即係
應該係去到有咁上下嘅工作嘅經驗同埋一個人生嘅閲歷，你某程度上呢樣嘢係可以做得越嚟越好嘅。咁當然呢個要問你過去幾廿年做咗啲乜啦，你有冇去用心觀察啦等等啦。所以作為一個投資者，你哋問嘅問題係非常之重要啊。所以問嘅問題就係、喂，其實你問嘅問題問到嗰、個即係嗰個根本嗰樣嘢啊。咩叫學問啫？就係、你問啲嘢 make 唔 make sense 啊嘛。如果嗱坦白講，仲係問即係喂跌到邊個價位入唔入得過嘅，其實呢個真係唔合格嘅。你唔係呢樣嘢要問，但係更加係嗰個裏邊更加即係嗰個所謂嗰間公司嗰個運作啊等等啊咁樣。即係其我呢度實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唔容易嘅。點解咧？因為譬如有陣時啲朋友就傾開偈，話你而家搞咩啊？好似炒美股啊！喂，誒係咪得啊？你教下我啊！啊，當你去教佢嘅時候咧，原來有好多嘢咧係我哋過往嘅經驗同埋，即係可能讀書嘅計數啊、finance 嘅計算啊、睇 account 啊，好多嘢去加埋埋一齊嘅，而唔係話，我叫你去買邊隻啊？你幾梗時去買？係啦。好複雜㗎呢件事，梗唔係咁簡係啦，單。喂，你要識睇盤數，你喂俾個 balance sheet 你係咁意都要睇下。即係我嗱，頭先覺得你又唔使好熟嘅，其實有啲嘢你識啲個概念就得嘅咯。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問你自己啊嘛，過去幾十年你究竟同邊班人去丟先係嘛？你睇嘅你嗰個書係咩書經驗先啊？係你睇嘅書係咩書先？喂，然後你睇完啲書自己炒贏咗好，炒輸咗又好，喂，你同邊啲人去 evaluate？喂，究竟上次我輸乜，我贏乜？喂，呢啲嘢如果坦白講，即係講緊普通，你過去幾廿年，你只係嗱，我冇歧視邊個行業啊，但係即係話，喂，你過去幾廿年，你只係做個先生，你只係識教書嘅，咁你點可能做到一個咁嘅 judgment 咧？係咪啊？就算你好叻到做醫生都係㗎，你可能日日做手都係㗎，術好叻，冇關係㗎。但係理財真係唔叻㗎，可喂，以。醫生你係劏人咁，然後醫翻好佢啫嘛，係咪先？你唔係嗰種，喂，你同啲 CEO 傾偈，傾完之後，喂，究竟佢講嘅嘢，喂，有啲佢係收埋唔同你講啊。咁你旁敲側擊，你 get 到幾多？係咪先？等等呢啲問題，唔係你讀，即係就算你勁到讀個醫科咁又點啫？你唔會識，即係你唔係雕啊。嗱，調翻轉，如果你係作為一個醫生。你唔係話淨係醫人咁簡單，你話我其實旗下有好多診所嘅，然後我下邊嘅診所咧，我要點樣管理班友？嗱，咁你又可能有，然後佢喂一定要自己盤數，知道係點 run 啊？咁咧你又可能係可以有咁嘅能力，係咪先？咁所以即係啊，嗰啲講句喂係咪得㗎？你教我啊，即我唔講嘅就係我教你，你都唔識啦，係咪先嚇？唔係㗎，都上你堂都識多啲㗎，要。唔係呢個就一定係要你即係一路以嚟嗰個工作經驗對住啲咩人，咁然後即係譬如要有個根我哋呢啲底嘅。只能夠講就係話，可能我哋有講幾句説話，咦？你覺得有用就你 pick up 到咯。喂，如果你根本冇嗰個 background，我講埋俾你聽，你都 get 唔到㗎，係咪？如果你有咁嘅慧根或者你有咁嘅 experience，人哋講兩句你咪 get 到咯，其實就係咁簡單啫。好啦，咁我哋得閒錄多幾集講下呢啲，睇下大家有冇慧根啦。OK。OK，傾住咁多先，thank you，拜拜。